嗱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非常之有意大利南部風味嘅菜式，就係意式番茄白豆煮蜆啦。講個材料先咧，洋葱、甘筍、西芹、白酒、半頭嘅去皮車厘番茄、半頭嘅白豆、指天椒、蜆、羅勒葉、鹽。嗱，輪到個做法啦。嗱，首先我哋攞一個28 cm 嘅平底鍋，喺裏邊咧落少少橄欖油，跟住我哋放入切咗粒嘅洋葱、甘筍同埋西芹，開個中火炒佢大約2分鐘到啦。嗱，依家咧我哋倒入白酒，轉翻個大火，煮到啲白酒剩翻1/3嘅份量，咁嗰啲酒精咧應該就揮發晒噶啦。咁跟住我哋可以加入半頭去皮嘅車厘番茄、白豆同埋指天椒，用大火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加入蜆啦、羅勒葉啦，同埋落少少鹽添。呢個時候我哋冚埋個鍋蓋，用翻大火咁樣煮，直至煮到啲蜆殼全部打開為止，大約係分2分鐘到啦，咁就搞掂晒啦。嗱，呢個 recipe 咧，除咗可以我嚟煮蜆之外咧，你仲可以試下我嚟煮魷魚、煮海蝦或者魚柳一樣都咁好味噶。嗱，當大家食完蜆肉之後咧，個汁千祈唔好嘥啊！呢個汁留翻嚟做 pasta，非常之好味噶。